點59分。亞洲電視香港良心。歡迎收睇6點鐘新聞，我係李彤，我係張慧平。先睇下今日嘅新聞重點。我甚至可以講話歡迎咧接受普選嘅洗禮，爭取大多數香港市民嘅認同同埋授權。梁振英話：如果當選，首要係籌組班子，仲諗到5年後參加普選特首。醫學會15名選委將會捆綁式全部投票俾梁振英。行政長官選舉星期日投票，警方會喺灣仔會議展覽中心一帶加強部署。詳細嘅新聞內容，第4屆行政長官選舉後日投票，多個政團陸續表達投票意向嘅，擁有140幾票嘅民建聯依家開緊會，稍後會有決定。係啊，而接近50名教協以及高教界選委，佢哋就決定投票俾何俊仁。佢哋亦都可以選擇投白票或者唔投票。15名醫學界選委就決定投票俾梁振英。梁振英話會盡最後嘅努力，爭取其他選委嘅支持。但係呢度都係得幾十票呀，我需要超過600票，所以呢翻去仲要不斷打電話同埋見人。聽日都繼續做，爭取到最後嗰分鐘。嗰陣時點啊？有冇601票定係已經有多過601？我冇數啊，我而家都係繼續一票一票咁爭取，不斷打電話翻去一路做，我諗做到今晚到啦，然後聽朝一早起身嚟繼續做。而梁振英早前接受電台專訪嘅時候話，希望接受2017年普選洗禮，爭取市民認同。陳婉容報導。仲有2日就係行政長官選舉投票，梁振英如常返到競選辦。佢較早前接受商業電台專訪嗰陣話，希望參加2017年普選特首。我希望大家支持我嘅話呢，我有機會呢去面向700萬香港市民參加第一場行政長官嘅普選。我覺得我係十分願意，我甚至可以講話歡迎呢接受普選嘅洗禮，爭取大多數香港市民嘅認同同埋授權。佢又話：一旦當選行政長官，首要嘅工作係籌組班子。佢話聽到普遍嘅意見，認為應該揾專業人士做主要官員。佢認為官員應該才德兼備。中國亦都有一句古話，就人無完人啊。因此呢，我哋喺考慮用人嘅時候呢，才係一個要求，德一個要求，民望亦都係一個要求。但係有啲時候，我哋都要考慮到呢一個官員佢嘅民望比較低，個原因係乜嘢呢？咁有冇改進空間呢？等等，我哋綜合考慮啦。對於有人認為佢城府深，梁振英話會改進。大家過去可能對我一個印象，尤其唔真係熟我嘅人咧，就覺得我依個人好似好深沉咁。有好多我哋俗話講嘅啲吹水嘅場合咧，我自己都唔會隨便講嘢。人哋同我握手話誒，CY撐你咁，我話多謝咁，然後同人哋講聲早晨咁。咁人哋好多同事教我話：喂，你其實可以同佢繼續傾偈㗎。咁你喺電梯裏邊有成即係10秒、20秒嘅時間，咁呢樣嘢我會學嘅，我覺得係啱嘅。梁振英今日喺一個電台節目入邊就被問到勝算係點，梁振英咁樣答：梁生，其實你贏咗未嘅啫？我唔敢講贏，即使2日後我嘅支持票呢超過601呢，我都唔敢用贏嗰個字。佢又話希望選舉過後，建制派同民主派之間可以團結，繼續服務香港。亞洲電視記者陳婉容報導。醫學界中有15名選委喺禮拜日嘅行政長官選舉當中，會以捆綁式投票俾梁振英。林永文報導。15個決定捆綁投票嘅醫學界選委，包括醫學會會長蔡堅、前會長謝鴻興、新民黨副主席史泰祖等人。蔡堅表示，醫學會就特首選舉向全香港大約1600個嘅醫生同埋牙醫不記名調查佢哋嘅投票意向，結果顯示3成6被訪者支持梁振英，2成5支持唐英年，支持何俊仁嘅就唔夠1成。我自己覺得咧，喺過去呢7年嚟咧，孕婦揾唔到床位生仔，醫療事故又係發生，而咧
死咗啲揾唔到位狀。即係作為醫生咧，我哋係對維持現狀咧係唔能夠接受嘅。所以我哋覺得咧，即係阿梁生，即係起碼係承諾有個想改善個制度咧，係我哋係想做呢一樣嘢。有選委認為星期日嘅選舉流選嘅機會唔大，又指冇人影響佢哋投票意向。我有不同嘅場合都有社交場合好，其他啲有時有啲見到啲官員，但係從來冇叫我話或者同我想即係想影響我個決定咁樣。但係我相信，因為我哋嗰15個呢個團隊嘅選委話跟民調咧，我相信去影響佢哋嘅人會好少㗎啦。我哋收啲其他電話都好少。醫學界一共有30個選委，醫學會強調業界嘅調查只係供參考。亞洲電視記者林美文報導。另一名行政長官候選人唐英年喺多份報章刊登廣告，由社會不同人士同埋市民講述支持唐英年出任特首嘅原因。陳婉容報導。唐英年喺多份報章刊登全版廣告，其中一篇內容係唔同社會人士講述支持佢出任特首嘅原因，包括佢太太郭妤淺、前金管局總裁任志剛同前經濟發展及勞工局局長葉樹坤。其中唐太喺廣告入邊再提到大宅僭建嘅事，話係由佢一手造成，事件對選情打擊好大。對於感情缺失，唐太話唔值得因為嬲而閂咗俾佢返屋企嘅門。而任志剛就讚揚唐英年喺金融領域上嘅功績，為本港人民幣嘅業務上面打好基礎。而另一篇就刊登咗8篇市民俾佢嘅電郵，內容都係支持同打氣嘅説話。唐英年又喺網站博客上面發表文章，話佢同對手梁振英對愛國情懷同埋管治方法喺理解同落實方法上面嘅唔同。唐英年認為今次選舉係香港未來發展嘅關鍵，關乎普選進程係前進定係倒退。而佢係唯一嘅候選人能夠增進國家同香港嘅緊密聯繫，能夠實現2017年公開、公平、公正咁普選特首。亞洲電視記者陳婉容報導。行政長官候選人何俊仁唔評論梁振英可能嘅得票，佢呼籲選委要按自己嘅意志憑良心去投票。其實我都唔想再去估計嗰個情況點樣，反正咧大家選委咧到3月25號嘅時候咧，佢哋會行使呢個權利去投票啦。呢個係一個特權嚟嘅，係嘛？但係咧就係我希望佢哋都有啲良心，去到咧就係覺得點樣去投票係對得住自己，對得自己所信嘅一啲嘅原則，以及係為咗廣大市民嗰個期望啊，亦都係要作出考慮。咁所以咧就係亦都大家要緊記咧，嗰日投票係一個不記名嘅秘密投票嘅。咁所以咧就我希望啲選委咧就唔好係喺受脅迫之下而去投一個自己唔願意投嘅一個選擇。另外，何俊仁又以民主黨主席嘅身份發公開信俾國家主席胡錦濤以及國家副主席習近平。佢喺信中強烈譴責中央機構，包括中聯辦公然干預特首選舉，要求中央政府指令官員停止一切干預行為，嚴格遵守基本法，以免進一步破壞一國兩制。教協25名選委同埋24名高教界嘅選委喺首輪投票俾何俊仁，或者可以投白票或者係唔投票。而社福界有28名嘅選委就決定唔參與投票。高祖兒報導。當時阿梁振英教協認為唐英年同梁振英喺普選同埋平反6四問題上表現唔合格，唔會支持兩人。好響亮嘅聲音就話唐梁都係揀唔落手嘅。最重要就係兩個都有誠信問題，咁對雙普選嘅承諾亦都欠奉，對平反6四更加即係去迴避呢個問題，咁所以好多我哋接觸到嘅會員呢，都係唔贊成我哋投俾呢兩個人。佢哋認為何俊仁嘅政綱較符合要求，因此建議教協25名選委同埋24名高教育界選委喺首輪投票入邊投票俾何俊仁，亦都可以自行選擇投白票又或者離場。如果需要第2輪投票，就會集體離場抗議。咁投白票就係顯示對呢個選舉制度嘅不滿，同埋對呢個選舉做到而家
越嚟越係一個抹黑嘅選舉啊、泥漿摔角啊，甚至互揭好多嘅醜聞出嚟，而呢啲醜聞顯示到好多誠信嘅問題。另外，社總團隊28名社福界嘅選委發表聲明，表明投票意向，指唔會參與行政長官選舉投票，即係喺投票當日唔領票、唔投票，以顯示對選舉過程嘅不滿。亞洲電視記者高祖兒報導。行政長官選舉投票後日就會喺灣仔會議展覽中心舉行，加上當日有國際欖球7人賽，以及印尼總統亦都會訪港，警方會喺灣仔屯重兵，警犬亦都會巡邏。梁家寶報導。星期日嘅特首選舉會喺灣仔會展中心舉行。據了解，警方會負責場外嘅保安工作，暫時收到5個團體嘅示威通知。警方會安排佢哋去到會展對開嘅港灣道。咁究竟警方當日會部署幾多警力？會唔會過千甚至超過2000？警方冇透露。但係據了解，如果有需要，警方會由其他警區抽調人手增援，包括由九龍調派人員去到灣仔。咁至於選舉當日會唔會封路，警方暫時冇呢一個打算。金紫荊廣場亦都可以繼續俾市民合法活動，只係會場附近嘅部分巴士站會暫時封閉，但實際會點就要視乎情況而定。另外，當日大球場會舉行國際7人欖球賽，警方亦都會加派人手同埋警犬喺灣仔一帶嘅酒吧加強巡邏。亞洲電視記者梁家寶報導。先休息一陣，翻嚟會報導。立法會內務委員會否決運用權力及特權法調查唐英年對梁振英嘅指控。中國同日本商討中央軍委副主席郭伯雄下個月訪問日本嘅行程。